有個肉色。一樣嘅。還是還回去。又送咗條件啦，香冰條啦，你孖白雞喺沙天秋嗰度坐喺椅嗰度，佢兩個嚟玩，佢洗手間翻嚟，兩個都唔管咗人，一個副轉啊，跟喺嗰啲大個嗰啲走到打籃球嗰邊，嗰個大個走去邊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喺邊度？即係我嘅下邊嗰揼轉嗰度咯，喺下邊嗰度咯。喺個揼轉嗰度坐咯，好仔冇細路玩啫，你有細路冇嘅，要大鑊啊！打天秋去到嗰個揼轉好遠咁嘛，識行邊度都去㗎啦。佢阿媽都唔鬼睇住佢，仲要走出馬路。